寸至到5寸度。大家好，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示範呢一個咧係屬於中級插花嚇。咁我哋咧今日咧會用呢一個咧嚇，咁有2嚿泥嚇，係一種咧平台式嘅擺設嚇。咁我哋中班嚟講咧，我哋有6種嘅演繹方式嘅嚇。咁咧就包括咧就有呢個平台式啦、地台式啦、圓錘式、掛牆式、對置式同埋組合式嘅嚇，有6種嚇。今日示範呢個咧係屬於平台式嘅擺設嚇。咁你有2嚿泥嚇，咁我哋咧就今日咧會用到嘅花材咧就會係有咧，譬如有啲玫瑰啦嚇，你大約預咧就8至9支到。另外你嘅主花咧就係呢一隻圍蘭，有3朵。我哋今日嘅線條咧，我哋用呢一隻叫做春蘭葉嚇，咁你預3支都夠噶啦。另外咧，咁我哋咧都會有呢一個嘅無望鵝嚇，咁係我哋今日嘅碎花嚇。咁至於葉方面啦，一樣啦，咁我哋咧就會用翻咧米仔蘭同埋沙巴葉嚇。咁首先咧，我哋咧就會係將呢2嚿泥咧嚇，咁大家咧2嚿泥之間咧，你預翻佢咧就會大約係10至14寸度呢一個。咁我哋會用呢一隻嘅春蘭葉。咁呢春蘭葉嚟講咧，你需要咧剪成大約28寸嚇。咁喺呢個位置尖尖地剪出嚟咁樣嘅咁頭尾咧都剪咗佢大約28寸。好啦，咁我哋就將呢個咧春蘭葉咧，我哋先擺第一支12點就對12點，咁形成佢咧好似一個嘅波浪咁樣啦 ，wave 咁樣呢個波浪。另外第2支，咁我哋就會擺喺泥嘅側邊，你預翻佢大約係10點。就對另外一邊嘅10點啦，咁樣10點就對10點。咁我哋喺前面咧就再加一支，咁你預翻佢就4點位，就對呢邊嘅4點啦。4點就對4點，係啦。咁形成咧呢度有2個圈，呢度1個圈咁樣嘅嚇。好，咁擺完呢個之後咧咁我哋咧亦都可以咧。先擺咗一啲嘅葉先咁今日我哋會用呢隻綠鐵葉咁你依塊綠鐵葉咧預翻去12寸度咧咁我哋會喺呢一個大約咧9點位擺咗一塊先。另外咧我哋咧就可以將呢一塊葉咧接成呢啲圈啦，咁攞膠紙黏咗佢。咁呢塊咧我哋可以短啲，大約係5寸度剪咗佢5寸度，收翻個腳出嚟。就方便入嚟嘅5寸，咁我哋咧可以將呢塊咧，我哋擺喺右邊咁而家咧，我要鋪翻少少沙巴葉先，因為點解咧？因為平台式咧，咁咧就啲花咧比較上都係插得矮啲嘅，所以我哋鋪晒啲葉先咁你預翻好似我哋平時咁樣啦，369、4點半、7點半到嗱呢啲位都可以加咗啲葉先。咁一起過咧，我哋加晒所有嘅葉啦。咁大家都見到咧將所有呢啲嘅春蘭葉啦就同埋咧沙巴葉綠鐵葉咁我哋擺好咗呢個位啦。咁今日咧，我哋咧就會用呢啲無望鵝咁首先你要做一樣嘢，我哋剪咗個頂呢橛先剪咗佢咁點解要剪咗佢咧？我哋一陣間攞嚟做線條嘅剪咗佢。好似呢啲咁樣一支支咧裁開佢，變成好似呢啲枝咁樣啦OK， 好，咁我哋咧就將呢啲枝咧呢細細一支支咁樣好幼嘅咁樣咁我哋就可以咧有一邊咧就長長地咁你大約嚟講咧，你要預翻佢咧咪21寸到啦21寸到。好啦，咁我哋將呢啲枝嘅，我哋咧就會擺一邊嘅啫，就唔好擺兩邊啦，擺一邊咁我哋而家擺晒右邊呢個位置右邊。
咁你可以咧就擺幾支嘅，有啲長有啲短啦，咁近腳有陣時啲葉仔可以搣咗佢嘅，咁你可以互相有少少重疊，最緊要佢就向上，唔好向橫向上就得㗎啦，甚至乎你單丁一支都得，盡量做出嚟咧，支支都係向上嘅，咁啊 OK 㗎啦，好，咁接住落嚟咧咁我哋咧就會係擺翻今日啲花啦咁你首先咧，我哋會用呢一啲嘅圍欄啦圍欄，咁我哋可以咧就用一支嘅竹籤，好似啲竹籤，咁我哋咧就會揼個腳落去啦，將啲竹籤揼落去。點解要咁樣做咧因為咧你咁樣做咧，嗰個圍欄就會個腳咧就會實啲，容易入泥啦。咁然後咧，你可以攞少少膠紙黏咗呢部分。咁個圍欄咧就會直好多啦好，咁我哋首先咧，我哋擺，咁我哋有3個圍欄咧，我哋可以咧就一邊咧就可以擺2個，另一邊就擺1個得㗎啦咁我哋右邊啲樹咧咁我哋咧就可以咧就擺1個喺樹。呢個位咁另外呢邊咧，我哋可以擺2個嘅好啦，咁你可以咧就一個咧就喺泥面呢一個位置啦好啦，你另外呢一個嚟講啦咁你都可以咧擺泥側嘅呢個位係啦，少少向住咁就得㗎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就會加花啦咁今日咧你擺啲花咧，我哋唔需要太長嘅唔需要太長。咁你首先咧揾一個咧嗰個玫瑰比較上細頭啲嘅個花頭比較上細啲咁你預翻佢咧就都係咧就10寸長到啦10寸長到咁我哋就啲葉你唔要都冇乜所謂㗎啦咁我哋可以咧喺左邊呢度大約係2點位呢個位置咧，我哋可以擺一支2點位平放一支係呢支比較上長啲嘅啫，其他都唔會太長㗎啦好啦，咁另外咧我哋再攞一支咁呢支咧你預翻佢咧就係7寸得㗎啦，7寸長咁我哋咧就可以喺個側邊再加一支係啦，咁樣呢邊好似指向由左邊指向右邊咁樣其他咧都係短嘅咁我哋可以擺一支啦，咁大約咧都係4寸半到嘅啫呢啲位我哋可以加一支4寸半，跟住嗰啲都係短㗎啦4寸，呢4寸嘅喺呢個位置，唔使高過啲圍欄嘅矮過佢好啦，至於呢邊咧，你可以稍為有一支咧高少少咁呢支咧我哋可以預翻佢咧係9寸到。係啦，9寸到呢支，我哋擺喺呢一個位置4點位啦呢支高少少，其他一樣都係短嘅你差唔多預翻佢咧，全部都係4寸或者係4寸半到好啦，咁呢個位置我哋又可以擺一支啦另外咧我又就可以擺一支喺側邊喺呢個位置，短短地好啦，咁亦都可以咧喺呢個位置再放多一支，都係4寸到嘅啫呢個。咁兩邊嘅數目咧唔需要話一樣嘅，你可以一邊多啲，一邊少啲都得咁樣好啦，咁我哋可以再加多一支都係短嘅4寸喺側邊係啦。呢邊咧咁我哋咧就比較上咧係高少少，呢邊咧係打橫少少，有少少呼應啦好啦，咁我哋大致上咧，我哋嘅線條啦、主花啦、伴花都擺好晒啦咁呢啲位咧，我哋適宜咧就再加多少少葉嘅喎好啦，咁你咧就可以咧係話喺呢啲後邊，咁我哋適宜攞一塊長長地大約6寸到啦咁加少少葉喺後邊啦
其他嘅位置咧，你都要加啊。通常貝葉咧可以長少少嘅啊，貝葉長少少。其他咧你就可以一塊塊細細地嘅啊，呢啲咧細細地一塊一塊咧就可以加啲落去啦。啊，呢啲位，咁啊兩邊都要加。咁啊細塊就 OK 噶啦嚇，又唔需要話太大嘅。咁有陣時一塊兩塊啊咁樣，嗱遮住啲玫瑰腳啊最好啦。啊呢啲位，呢啲空間咧你都要加啲葉嘅嚇。好啦，咁有陣時咧你遮葉咧都未必話遮得晒。咁我哋就可以用遮嚟遮唔晒咧，我哋就用呢啲嘅米仔蘭啦。因為咧，你如果遮泥咧，最好咧就有兩種葉啦嚇，平葉同埋碎葉都可以用嚇。呢啲位我哋可以加少少，呢啲花與花之間就可以加少少落去啦。嗱，呢啲位。細細棵嚇，唔需要話太大嘅嚇，細細棵，甚至啲圍欄之間呢個位都可以加落去嘅。好啦，咁已經可以加晒所有葉啦。我哋最後一個步驟，我哋就加啲碎花嚇。咁頭先咧，呢啲全部我哋都係喺上面呢啲無芒嘅枝嗰處剪出嚟嘅。咁啊，每支嚟講咧都係咧4寸啊，或者3寸半嗰啲咁上下。咁我哋可以咧喺花與花之間可以加少少呢啲落去啦，即係呢啲空間啦，就唔需要太長嘅好似呢啲咁樣啦咁我哋加啲落去啦左右之間都可以加嘅呢啲。呢啲側邊位啦側邊位，通常咧呢啲咧都唔會太長嘅一般咧你都係預翻佢咧3寸4寸就夠噶啦即係呢啲位置唔需要太長。咁呢啲位咧，中間呢啲位就可以高少少高少少。高嗰啲只係適宜咧，係靠近呢啲無芒嗰啲枝呢啲位先可以高嘅啫，其他都唔可以高噶啦。咁大家見到我今日做呢一個嘅平台式嘅擺設咧咁我哋咧就會用到呢兩嚿泥其實都係屬於一個組合嚟嘅不過咧，我哋逢係一個設計咧係向環伸展咧，我哋就俾多個名佢叫做平台式咁咧就呢盆花嚟講咧，平台式我哋最緊要咧就話我哋都會有一啲嘅半枝將呢兩盆花串連一齊，等到大家之間咧有個關係同埋有個呼應嘅咁你做法咧，你可以咧係呢一邊咧係可以稍微高少少，呢邊咧就係向橫。咁而呢支花嚟講有少少指翻向右邊等佢大家互相有一個嘅呼應喺度咁就你插呢一個嘅平台式嘅時候咧，除咗話一兩支比較上長啲嘅本花之外咧，其他都唔需要太長噶啦咁要留意咧，咁呢一個嘅平台式嘅擺設咧，最緊要咧就係會有一啲線條有一啲嘅半枝串連兩盆花。第二呢啲花咧普遍咧都係插得佢短啲嘅。可以擺後邊嘅呢啲位屈一屈佢。
佢，啲樹啲水落嚟啊，一定好似呢啲位置啊，2、3支咁樣一齊擺都可以。